係咁啊！我知大家咧係冇跳過舞嘅，咁可能大家都覺得哇點解咁難嘅？一定係咁難，因為其實已經係簡單咗。咁其實如果唔練咧，一定會下到更加辛苦嘅。咁我相信你哋擺得呢啲 pose 嘅，可唔可以型少少嘅跳舞？即係俾翻啲態度，即係點樣咧？即係我知道大家未記得，咁大家翻去一定要練啦。頭先大家咪冇得望住鏡，望住另外嘅身邊嘅朋友嘅，到時都係咁樣。你如果喺個台度面咁樣，嗰個肉酸係你自己咯，係超肉酸啊，超肉酸啊，明唔明啊？所以大家一定要練。星期六我相信，如果大家用2日時間練咧，會好過而家。如果你星期六都之前唔練咧，一定會係更加可能差嘅，或者係你唔好諗住我星期六係會remark 翻啲動作咁樣，我係唔會嘅，我係教新動作嘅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哋唔夠時間排，或者2個禮拜要排一個 open， 再排多 part 有4個 solo 嘅動作，所以係超緊密。每一堂都會好多新嘢去教嘅，就唔會好似每堂都會 remark 翻啲動作，唔會㗎，最多講2次，明唔明啊？同埋冇啦。動作我知道，其實而家呢 part 咧，呢兩堆動作咧係已經最難嘅，呢隻歌裡面嘅最難啊，最難啊！大家搞掂咗之後咧就會舒服啲嘅，好多都係走位啊，做少少 part 嘅簡單啲，好冇？好啦，今日辛苦，唔該晒。要練習啊，唔好放棄啊！放棄就死㗎啦，係啊，我會仲辛苦咯，得唔得？喂，係咪拍我一次數？